喺治安同埋安全方面，我哋嘅設計係點呢？我哋係有多重嘅設施係確保到治安同埋旅客安全嘅。第一咧係會係實行購票實名制，旅客嘅身份咧係會被確認先可以使用呢個地方。第二咧，我哋對所有旅客嘅行李咧都好似我哋去機場一樣咧，係會作安全檢查嘅。另外咧，我哋係會因為係實施過境限制區管理啦，所以只係旅客、公務人員以及受批准嘅人員咧，先可以入去呢個限制區。我哋嘅設計咧係入境層同埋離境層係完全分隔，旅客咧係完全唔會撈亂，佢哋係完全唔會接觸，確保到咧出入境嘅人士係都係經過我哋嘅需要辦嘅手續